老豆，喂，哇，乜今晚咁多餸喂？喂，嗰梗係啦，今日嘅好日子啊嘛。咩好日子啊？今日立春啊，咩叫立春？立春啫啊！14節氣之中嘅第一個節氣就係立春啊，即係新嘅一年新嘅開始，代表住啊萬木重生啊，萬物都係發嘅啦，一個發嘅象徵啦。今晚呢又紅燒呢個豬肉，哇，係啊呢個刺菇炆雞。炒大脷，炸蝦球，哇，豐富到不得了嗰啲。今日立春啊，要整好啲啊嘛，我哋呢啲嘅餸啊，過年都可以整你食噶嚇。係。嗱，呢個飯掛呢，我就整起為蒸熟佢，一陣整啲紅燒肉就裝落去嘅嚇。哦，我知啦，我知啦。知啊？即係好似上次出街成日啲講。係啊，一樣啊。金色嘅裏邊。好啦，嗱個南瓜好似一隻金色嘅缽咁喎，喂，種啲黃金落去就正啦。好，混熟啲。呢球啊唔花，飛水先，放水咯喎。係啊，四球直飛。好。好，嗱兩球幾得啦。咦，洗晒過風個冷河先。咁大球先練嘅。哇，係好大嚿喎，真係。梗係啦，你上點就好睇㗎嘛。來了。好，開始啦。先掉薑後掉蒜。係，你啲嘢自己掉先。隔兩分唔止，即係飆到咁樣就得㗎啦。係啊，你嗱，有冇得多香味啫？好，留翻落個煲度。OK，震下，哇，好靚啊！嗱，平時整紅燒肉呢，要準備好多種香料嘅。而家我就用呢隻嘅嚇，百味街紅燒醬調味料啊，同時唔使炒，好方便嘅嚇。選用咗10幾種香料呢度熬製嘅嚇，所以佢嘅醬香呢非常之濃郁。啊，落水啊，有時間燜佢40分鐘啊。OK。啊，燜到佢收汁。搞掂，跟住整個脆炸蝦球啊！好啊，咁咪要搣蝦啊，搣剩啲尾喎，咁就得噶啦。OK，好啦，老豆啲蝦我搣好啦。搞掂。啲嘢喺度整緊啲刺菇。哇！刺菇炆雞，好香啊！正到痹啊！攞啲蝦先嚇。OK。要落檔嘅，睇鮮同少少芡。最緊要胡椒粉啊！搞掂，咁咪要開一個炸粉啊！好。今次嘅我又用呢個百味街香脆炸粉啊！嗱，呢個呢係暢銷咗20幾年嘅經典配方啊！真正嘅中國味道啊！佢係用優質澱粉同埋小麥粉製成嘅，黏性好，質地又好犀利嘅喎。總之諗住黐得住啊啲食材啦。大概係咁嘅窿抽。咁嘅窿抽度啱啦大絲。好，仲要加樣嘢落去啊！嗱，低佢，哎呀！葱香蝦球係咪？葱，一定要擺葱粒，5種嘅葱你咪制。我哋中意。咁樣嗱，個捋嗰啲，咦！咧基本上揼完一輪之後，即刻可以撈得翻起身啊！係啊，點解？咦呀，咁黃色啦你！呢個炸粉真係好方便啊，又快捷。下次我都要試要嘅你炸雞翼啊、炸辣椒啲嘢煎。自己炸辣椒靚到不了啦！係咯。知道呢，好，爛豆細近，炒豬大脷啊！嗱，好意頭。過年檔又要整呢啲啦。嗱，一定要冧汁啊！哇，香到不得了啊！啲食仔紅紅亮亮，睇住啊，特別有食慾啊！咦呀，流晒口水咯，我都已經。呢個幾賣相咧？好嚟啦，紅燒肉啊！嚟，成功復刻喎！係啊，紅燒肉，酥炸大蝦，嚟，好，過年都要整啊！大吉大利，爛豆細雞，炒豬脷，好，乾咗，好嚟。豉菇炆雞，好定。嗱，開飯啦！新年快樂啊！咁多位，開飯啦！嚟，整啊，哇，你好，潤啊！老豆準備咩先？身體健康啊！好，飲碗再斟。香葱和金蝦，咩慢慢先。哇，正喎真係，好鬆脆啊！拜拜。好食啊呢個，好啦，嗱，整下呢嘅先。哇，正啊！你睇個形狀幾靚啊，好工整。入口即化，香得不得了。整嚿嘅。雞啲菇啊！其實我冇咗食黐菇嘅，我覺得佢係薯仔同馬蹄嘅混合體咁嘅感覺，神神默默之前食一啲。有咁大有嘅呢個味啊！正啊你，俾你先。多謝。好，整嚿呢嚿嘅係咪精華啲？試先。我覺得南瓜襯皮係最好食嘅。好食。好，整嚿。好，身體健康。